我喺百貨公司賣精品男裝手錶，因為單價比較高，要成交其實唔容易。我每日都係着住西裝企足成日，塊面一路掛住笑容去迎接客人。客人睇咗好耐，最後唔買，根本就係常態。我嘅業績壓力大到連夜晚發夢都係夢見自己俾上司鬧。某一日，我喺度抱怨工作嗰陣，朋友突然同我講：你要唔要去請個聖物返嚟試下？我啱啱好知道有一間佛堂，佢哋有嗰種符管，聽講對做業務好有效。我當下只係覺得好疑惑，心諗而家都咩年代，竟然仲會有人信呢啲？但係抱住死馬當活馬醫嘅心態，我最後都係跟住朋友去咗。嗰間佛堂喺北部某條巷入邊，隔籬係一間早餐店，鐵閘係拉落嚟嘅。敲咗門之後，先至有人將個鐵閘打開。一打開，入邊燈火通明，神像成排擺開，有泰國神，亦都有台灣常見嘅佛像。空氣入邊充滿住檀香嘅味道。櫃台後面坐住一對夫婦，睇落似係老闆，好熱情咁招呼我哋。老實講，我心入邊有少少發毛，因為牆上掛滿咗各式各樣嘅聖物、佛牌、油燈、法器，仲有一大堆我叫唔出名嘅嘢，成個氣氛又壓迫又帶住一絲莊嚴。朋友幫我講明想招財，老闆就轉身去櫃入邊攞嘢，之後攞出一支暗紅色嘅細玻璃樽，話呢支係人面桃花符管，特別適合做生意嘅人，能夠招人緣帶業績。我仔細望咗望，嗰支符管幼幼長長，入邊裝住水，仲有啲似皮革咁嘅嘢捲成一卷，皮上面好似仲刻住字。老闆呢個時候就話：呢個係之前有人供落嚟嘅，有緣先請得走。我當時其實唔係太明白佢意思，但一聽到幫到業績呢幾隻字，就已經夠吸引我。按照佢哋嘅規矩，我喺神像前點香跪拜，將生辰八字寫喺黃紙上，連埋結緣金一齊放落紅盤入邊，然後駁杯睇下有冇聖杯，一個聖杯就可以請走。之後好快就駁到一個聖杯，老闆口入邊念住啲我聽唔明嘅經文，最後先至將符管交到我手上。我當下冇乜特別感覺，只係覺得完成咗一場儀式。俾咗6000蚊之後，老闆仲叮囑我記住要心存正念，誠懇待客，呢支符管先至會幫到你。我點點頭，心入邊只係諗住，只要業績好，咩都好。點知符管一到手，效果竟然真係嚟咗。平時冷冷清清嘅專櫃，突然客人絡繹不絕。重點係呢班客人得我一個做得到成交。短短幾日，我嘅業績翻咗1倍。但與此同時，一啲怪事亦都開始出現。第3晚，我發夢見到一個女人喺度喊，夢入邊嘅畫面好模糊，只係聽到斷斷續續嘅喊聲，仲有一句重複咁講嘅說話：點解？點解要咁樣？我醒翻嗰陣，全身都係冷汗。到咗第5日，我右手臂冇啦啦出現咗幾塊深紫色嘅淤青。我明明冇撞到任何嘢，亦都冇做粗重嘢，呢啲淤青就係咁突然出現。摸上去仲好痛。到咗第7日，我聞到一陣若有若無嘅腐臭味。一開始我以為屋企有死老鼠，但係我揾勻晒所有地方，乜都揾唔到，就連公司都有呢陣味。嗰陣氣味會突然出現，就好似一路跟住我咁。尤其係我業績特別好嗰陣，嗰陣味仲會更加濃。之後夜晚發嘅夢越嚟越清楚，嗰個模糊嘅影子慢慢開始有咗輪廓，係一個女人。佢跪喺地板上，全身都係傷口，個嘴俾人撕裂咗，發出絕望嘅哀嚎聲。每次發呢個夢，我都會喺凌晨3點俾嚇醒，心跳快到好似要跳出嚟咁。之後更加開始失眠，瞓喺張床度，成日都覺得房間角落有嘢喺度望住我。好幾次開燈檢查都乜都冇，但一熄燈，嗰種俾人注視住嘅感覺又即刻翻嚟。呢種狀態足足持續咗1個幾月。情人節檔期嚟啦，我哋開始全力衝刺業績。檔期就快完結前最後1個禮拜，我覺得自己越嚟越痛苦，但我仲係同自己講，只要頂過呢段時間就好。嗰啲怪事、怪夢都只不過係我壓力太大先至產生嘅幻覺。我每日都帶住支符管，連瞓覺都放喺枕頭隔離。業績一路持續上升，但我個身體就越嚟越差，淤青越嚟越多，面色蠟黃，
黑眼圈好重，成個人瘦咗一大圈。情人節檔期一完，放工嗰陣，大家一路行一路傾業績，有人話啱啱好達標，有人搖頭喊慘，仲有人走過嚟問我業績點，我只係笑笑口話比以前好少少，但係事實上我嘅業績好到驚人。同事勸我，你個面色真係越嚟越差，唔好咁搏啦，夜晚早啲瞓啦。我點點頭應咗聲，同同事道別之後就行去地下停車場，啱啱攞出車匙就突然聽到一把怪聲，你點解？你點解？把聲喺空蕩蕩嘅停車場入邊回蕩，但係周圍點揾都揾唔到講嘢嗰個人影。我安慰自己可能真係太微，於是即刻上車，點知我調後視鏡嗰一下爭啲嚇到心臟病發，鏡入邊竟然影出一個黑色人影坐喺後座。我大叫一聲，即刻擰轉頭望，後座卻係空無一人。我逼自己冷靜落嚟，話俾自己知呢啲都只係幻覺，踩油門就即刻走。但耳邊又再傳嚟嗰把聲，點解？今次更加清楚，好似貼住我耳邊講咁。我雙手死死捉住軚盤，掌心不停冒汗，個腦一片空白，只可以拼命念南無阿彌陀佛，耳邊一路耳鳴。嗰程車一路開返屋企，俾我企櫃12個鐘，仲要做。返到屋企，我連燈都唔敢熄，一個人住個屋企空蕩蕩，乜都食唔落，只好開住手機播佛經，想令自己安心啲。夜晚瞓覺嘅時候，半夢半醒之間，我感覺到床邊陷咗落去，好似有個人坐咗上嚟。我張開眼，房入邊一片漆黑。我明明瞓之前有開小夜燈，點會變成咁？忽然之間，我個喉嚨好似俾人塞住咁，完全發唔出聲。呢個時候，一把低沉沙啞嘅女人聲音由張臂入邊傳出嚟，我好痛。未等我反應過嚟，一隻冰冷嘅手就壓喺我個肚上面，嗰種觸感凍到好似啱啱喺冰櫃伸出嚟咁，仲夾雜住濃烈嘅腐臭味。我用盡全身氣力掙扎，最後終於喐得返，成個人由床上滾落地，震住咁爬起身衝去開燈。燈一着嗰一刻，房間即刻恢復正常，床上乜都冇，但係我個肚上面竟然多咗一個淤青。呢個時候我真係再都唔敢留喺屋企，求其捉咗件外套就衝出門口，一杯接一杯咁飲咖啡，喺便利店坐到天光。到咗返工時間，我即刻同主管講我身體唔舒服，要請假。請假之後做嘅第一件事就係帶住嗰支人面桃花符管返去當初請佢嘅嗰間佛堂。我一定要搞清楚呢一切究竟係點回事。去到嗰條巷，一行入去就覺得唔對路。佛堂個鐵閘本身就成日都關住，但今次上面貼咗張紙，我行埋去一睇，成個人即刻呆咗。店面出租，旁邊仲有地產經紀嘅電話。我呆企喺門口，點都唔敢相信呢度點會變成咁。我試住敲門，又透過鐵閘同窗罅向入邊望，入邊黑漆漆一片，乜都冇晒。嗰啲神像、供桌、聖物全部都唔見晒。我個腦一片空白，完全唔知自己仲可以點做。呢個時候，隔籬早餐店個老闆伸個頭出嚟問：你係咪揾嗰間佛堂？我即刻行過去。係啊，老闆，你知唔知佢哋去咗邊？佢搖搖頭，唔知。大概1個禮拜前半夜就搬清光啦。我嗰日準備早餐，聽到出面有聲，起身一望就見到佢哋喺度搬嘢，搬得好急。我追問佢哋有冇講過啲咩，有冇留電話或者地址？老闆話冇啊。你唔係都喺佢哋度買過啲咩啊嘛？我勉強笑一笑，冇啊，只係想揾佢哋幫啲手。講完我就轉身行翻上車，成個人癱咗喺司機位上。佛堂啲人走咗，我手上拎住呢支邪門嘅符管，到底仲可以點算？我打電話俾帶我去佛堂嗰個朋友，想問下佢有冇辦法揾翻間佛堂，順便問清楚支符管嘅事。朋友聽完我講，沉默咗好耐先至開口。老實講，我都係聽人介紹先知嗰度。嗰間佛堂我只係去過一次，亦都冇請過聖物。而家佢哋走咗，我都唔知可以揾邊個。之後嗰2日，我成個人好似行屍走肉咁，日頭死撐住返工，夜晚唔敢返屋企，只可以刻意留喺多人嘅地方，留到天光先再返公司。支符管我唔敢掉，亦都唔敢再帶喺身邊，只可以用紅布包住，鎖喺架車尾箱入邊。但就算係咁，
我仲係感覺到好似有啲乜嘢喺附近。有陣時揸車，後視鏡會突然起霧；有陣時停紅燈，會聽到後座傳嚟好輕微嘅喊聲。我嘅身體越嚟越差，同事個個都問我係咪病咗，勸我快啲去睇醫生。第3日我放假，唔知點解就突然好想揸車出去兜一兜。途中經過一間好普通嘅宮廟，嗰間宮廟唔大，但香火鼎盛，門口掛住紅布條，上面寫住濟世救人、問事辦事。我本來只係路過，但經過嗰一下，架車突然熄火，連續撻咗3次都撻唔着，到第4次先至撻得着。呢個時候，我望咗嗰間宮廟一眼，將架車泊喺路邊，跟住去車尾箱拎咗支符管落車，再一步一步行向嗰間宮廟。宮廟入邊供奉嘅主神係三太子，神台前有幾個信眾喺度拜拜。廟公係一個50幾歲嘅阿伯，正幫手添香油。唔知點解，我一行入宮廟就忽然之間好想嗌，有一種好似得到救贖嘅感覺。我行上前問廟公，請問今日有冇辦事？廟公望咗我一眼，面色即刻變咗，好肯定咁話：你卡到嘢啦。我點點頭，眼眶瞬間紅晒，我真係完全唔知點算先好。廟公拍一拍我膊頭，唔使驚，嚟呢邊坐低先。今日啱啱好有2位 K 同會輪流嚟辦事，等陣我叫你，你就過嚟。呢張紙你先填一填。講完，佢俾咗一張紙我，叫我填翻相關資料。大概半個鐘之後，一個着住樸素嘅中年男人行咗入嚟。佢睇落好普通，好似地盤工人咁，皮膚曬得好黑。廟公行埋去同佢細細聲講咗幾句，個男人點點頭，跟住行到神台前開始準備。原來佢就係乩身。佢點上3炷香，口中念念有詞，成個過程都好安靜，但氣氛明顯唔同咗。大約10分鐘之後，K 童嘅身體開始輕微震動。佢企起身，拎起台上面嘅7星劍，喺半空比劃咗幾下。廟公呢個時候對我招手，呢位係太子爺，嚟，你先對住神像拜一拜。廟公遞咗香俾我，我行到神台前，對住三太子拜咗3拜，跟住 A 身望向我，個眼神變咗，唔再係頭先嗰個溫和嘅工人。佢開口問：你身上帶住啲咩？拎出嚟俾我睇下。我由袋入邊拎出用紅布包住嘅符管。太子爺接過手，仲未打開就已經皺起眉頭，慢慢解開紅布，見到符管嗰一刻，面色大變。哎呀，你呢個好邪，係喺邊度請翻嚟嘅？我結結巴巴咁將成件事嘅經過講咗一次。太子爺聽完之後嘆咗口氣：你呢個係貪念惹出嚟嘅禍，呢件嘢入邊封住咗一個冤魂，我而家咁樣都講唔清楚。講完，佢對廟公做咗個手勢，廟公就去後面請咗另一位先生出嚟，叫佢坐喺旁邊。廟公同我講，等陣會俾怨靈附喺呢位婢童身上，你唔使緊張。跟住太子爺將符管擺喺神台前面，退後幾步開始念咒。廟入邊嘅燈火突然搖晃，一陣風吹咗入嚟，我好明顯感覺到一陣寒意。坐住嗰位婢童忽然低低頭，開始喊起上嚟。太子爺話：你有咩冤屈就講出嚟，我會幫你作主。佢冇出聲，只係輕輕摸住自己啲皮膚，明明係個男人，動作卻好柔和。跟住佢開口啦，聲音帶住幾分女人嘅沙啞：點解要咁樣對我？太子爺又再講多一次，將你嘅冤屈講出嚟，我會替你作主。之後佢喊住斷斷續續咁講出咗自己嘅故事。直到呢個時候，我先知道原來佢本身係一名阿贊，個名叫巴拿，喺泰國當地都算有啲名氣。佢一生都以慈悲為懷，幫過好多人。有人俾邪靈纏身，佢連續做咗7日法事，將人救翻嚟。有人生意失敗，諗唔開，佢又會內心開導，仲幫人揾工。佢從來都唔收重金，只係收少少心意，成日都話幫人係修行，唔係做生意。有一日，有個阿贊話要同佢合作除靈，點知竟然喺佢杯水入邊落藥。巴拿講到呢度，聲音開始震，我一倒低就見到佢拎出工具，我想走，可係走唔到。原來嗰個壞阿贊控制住佢之後，就開始割走佢身上有刺青嘅皮膚。嗰啲刺青係佢修行多年
經過經文加持嘅符文，亦都係佢一生法力所在。嗰個壞亞讚就係想用呢啲皮膚整成強力符管，再賣俾客人謀取暴利。佢一片一片咁割，巴拿拼命哀求，但佢完全冇停過手。巴拿俾人折磨到死，臨死之前，嗰個亞讚仲對佢施咗黑咒，將佢嘅靈魂封印喺符管入邊，永世都唔可以超生。更殘忍嘅係，巴拿死咗之後，仲俾人煉成油賣俾其他人。佢嘅靈魂就咁困喺符管入面，每一日都重複經歷翻嗰段最痛苦嘅折磨。聽到呢度，我跪喺地板上，眼淚完全停唔到。我因為自己嘅貪念，用咗呢位受害女師傅嘅痛苦去換取業績，我同嗰個害死佢嘅人又有咩分別？我哽咽住講：對唔住，我唔知道，我真係唔知道。太子爺開口話：我知道你嘅冤屈，嗰個害你嘅人自有因果報應。但如果你繼續執住仇恨唔放，只會令自己永遠困喺呢一度。你生前做過咁多善事，救過咁多人，難道你真係要俾呢份怨恨毀咗你一生嘅修行咩？巴拿抬起頭，聲音帶住哭腔，但係我好痛，我每日都喺度痛。我知，所以我今日會替你超度，等你脫離苦海。太子爺話：你嘅家人，我會等你有機會託夢俾佢哋，將真相講俾佢哋知。你嘅牌位會立喺呢度，受香火供奉。至於嗰個害你嘅人，業報已經開始咗，佢冇幾耐命啦。佢賣你啲皮膚整成嘅符管，害咗好多人。嗰啲怨氣而家全部反噬翻落佢身上，佢而家全身腐爛，生不如死。警方都喺度追查佢，好快就會拉到佢。呢個就係佢嘅報應。你要報仇，佢已經受到懲罰。你要安息，我會俾你好好去投胎。巴拿沉默咗好耐，眼淚一路滴落嚟，最後慢慢低低頭，對住神台叩頭，多謝。跟住佢轉向我，話唔好再行捷徑啦，有啲嘢唔屬於你嘅就唔屬於你。我跪喺地上，好鄭重咁講，我記住啦。呢個時候，太子爺開始念經，聲音喺成間廟入邊回蕩。忽然之間，啪嘅一聲，神台前面嗰支符管自己裂開咗。成間廟即刻恢復平靜，高同個身體搖咗搖，慢慢恢復正常。佢坐低飲咗一啖水，對我講：處理好啦，以後唔好再亂咁求呢啲嘢，踏踏實實做人先至最重要。我不停咁道謝。廟公笑住話：好啦好啦，冇事啦，翻去好好休息啦。我喺銀包入邊拎出所有現金，大概2000幾蚊，全部放入功德箱。廟公就話：心意最緊要，幾多錢都冇所謂。行出宮廟嗰陣，我覺得成個人鬆咗好多，嗰種俾壓迫住、俾嘢望實嘅感覺徹底消失晒。翻到屋企，我瞓喺張床上，不知不覺就瞓着咗。醒翻先發現自己竟然一覺瞓咗7個鐘，呢個係我1個幾月以嚟瞓得最安穩嘅一晚。之後我嘅身體越嚟越好，面色唔再蠟黃，體重都慢慢升翻上去。至於業績的確冇之前咁誇張，但係都穩定維持喺中上水平。更重要嘅係，我唔再咁執着業績高低，客人嚟到我就認真介紹，客人唔買我都唔會勉強，有時仲會幫客人介紹更加適合佢哋嘅款式或者品牌。奇妙嘅係，咁樣反而令客人更加信任我。有幾個客人之後仲特登翻轉頭揾我，話覺得我真係真心幫佢哋，而唔係一心只想賣嘢。業績自自然然都慢慢好翻起嚟。又過多1個月，我發咗一個夢，夢入邊巴拿師傅着住乾乾淨淨嘅白衫，企喺一片光亮入邊，面上冇傷痕，亦都冇痛苦，得翻一個平靜嘅笑容。佢同我講：多謝你。我想再同佢講多一次對唔住，但佢搖搖頭，微笑住話：你唔使道歉啦，你已經知道自己錯咗，亦都改咗，咁就夠啦。如果唔係你，或者我一世都仲會困喺入邊。好啦，我要去投胎啦。今次我想做一個普通人，平平淡淡咁過日子，唔想再做法師啦，太型啦。講完，佢嘅身影就消失喺光入邊。而家嘅我好知足，每次見到同事或者朋友抱怨業績唔好，想去揾偏方嗰陣，我都會將自己呢段經歷講俾佢哋聽。有啲人信，有啲人唔信，但至少我做咗我自己覺得啱嘅事。呢個世界上根本冇真正嘅捷徑，有啲嘢表面睇落好吸引，
但背後要付出嘅代價，你未必承受得起。腳踏實地、誠懇待人，先至係行得長遠嘅路。